大家好，咁今集嘅妙道法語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咩叫當下。因為咧學佛咧成日都講活在當下，活在當下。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人咧都會問，咁當下究竟係咩時候先係叫當下咧？咁樣咁喺《金剛經》入邊有講，過去心不可得，未來心不可得，現在心不可得啦。咁連現在心都不可得，咁當下咁又話唔係現在心咧？咁樣咁其實咧當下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而家呢個念頭同下一個念頭之間就係你嘅當下。咁所以咧當下咧亦都有幾個面向，我哋可以嘗試去解釋嘅。第一個面向咧就係一行禪師一個好出名嘅禪公案，叫為了洗碗而洗碗。咁佢就係喺度講咧，當你洗緊碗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好諗住要洗乾淨佢啊，或者係諗住一陣間要嘆杯茶咁樣，你就係純粹係洗碗嘅啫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活在當下嘅一個好好嘅例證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成日講，我哋嘅中心妙法老師都成日同大家講要歸位。歸位嘅意思咧就係每一個當下你嘅位置，你應該做咩咧，你就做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妙道法語咧就係攞咗上堂嚟做例子嘅。即係譬如大家翻到嚟中心共修，咁你中心共修呢個當下咧，你就係學生，咁你就做翻你學生呢個位應該做嘅嘢，就唔好諗住你本身喺出邊咧係經理啊，你出邊係老師啊，你出邊咧千祈擺低晒啲嘢，翻到嚟喺呢個當下歸翻位，你就係學生就係學生，咁你自然咧就會活好呢個當下。咁最後咧學佛當然最後就係要領悟空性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我哋係希望大家明白，你點樣去活出當下咧，就係明白空性。咁透過咩去明白咧？我哋就係亦都舉咗《金剛經》做例子，就係《金剛經》裏邊有講無住相布施。咁所以咧為咗布施而布施，而唔會去諗我係一個布施嘅人，或者我布施咗俾咩對象，或者我布施咗啲乜嘢俾人，全部都唔諗嘅，係無住超越佢嘅。咁你先至會明白咩叫空性。因為我哋喺佛家有個講法叫三輪體空，就係活出當下嘅一個好好嘅經驗，好好嘅讓大家明白你點樣去活出當下咯。